講開呢個唔開燈打機呢，中學嘅時候呢係經常唔開燈打機嘅，原因就係我好中意戴眼鏡嘅人，中意到我都想自己戴眼鏡。咁我諗下啊，點樣可以令到自己都戴眼鏡呢？不如就係將自己變近視啦，咁咪可以戴眼鏡咯。但係我個身體狀況就係，我由細到大去身體檢查呢，都係0度嘅眼睛嚟嘅，即係隻眼睛係非常健康嘅。直到今時今日，早幾年我去配副藍光眼鏡啦，去 check 眼嘅時候呢，佢都話我兩隻眼係好健康，完全0度。跟住之後呢，嗰陣時幫我驗眼嗰個驗光師呢，佢仲話：哇，你隻眼呢健康到可以去考機師嘅。跟住我心諗，我隻眼健康啫，有冇諗過我個腦係發育唔完全，唔夠智力去考機師啊？考機師都要學歷㗎喎，唔係淨係得錢解決到嘅嘢嚟㗎噃。戴眼鏡好咩？好撚型喎，戴眼鏡。有冇人認同戴眼鏡嘅男仔好撚型先？你靚仔咪型咯？唔係㗎，正爺李尚正你識唔識？李尚正你覺得型唔型？嗱，咁好老實講，正爺唔係傳統靚仔啦啩，但係正爺我都覺得係正喎，戴眼鏡，即係嗰種斯文敗類嘅感覺啊！第一次認識正爺係睇呢一個長江7號，覺得哇呢個男演員有 feel。